40年前呢條街，佢俾廣州人稱為咩？尖東、尖沙咀蠔油嘅天堂。上一條視頻我哋又講咗西堤二馬路，而家呢條路就叫人民南路啦。呢個天橋係 L 型天橋，咁點解叫 L 型天橋呢？係因為呢個地方旺到阿媽都唔認得，抵死咁多人，人來人往，所以佢要設計成 L 路型，佢先能夠配合到咁多嘅人流。咁而家喺我後面呢間100年嘅酒店係新華酒店。咁呢間新華酒店佢最大嘅特點係乜嘢？係古羅馬式嘅廊柱同埋嶺南嘅騎樓可以結合埋一齊嘅。然後我哋跟住我睇翻呢間新亞大酒店。咁呢間新亞大酒店咧，喺全廣州嚟講係最早最豪華嘅酒店嚟嘅。呢間過百年嘅歷史，佢開創咗廣州嘅3個第一：最早開茶位、最早送毛巾、最早有跟班。咁呢間酒店嘅對面就白宮酒店。白宮酒店當時點解咁掂？係因為佢全部係白色嘅。哇！嗰陣時候白色大吉利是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咁因為嗰個老細佢好中意白宮個建築，所以佢就把佢設計成白宮咁嘅款。而家我哋睇到呢個酒店係俾呢個高架橋擋住咗嘅，但係呢座高架橋好有歷史性嘅意義。佢喺80年代嘅時候係全中國 No.1， 全中國第一座高架橋。而家我企呢個位置，全國第一座天橋。而家到呢個路口啦，呢條街大家睇清楚，而家淡到阿媽都唔認得。但係40年前呢條街，佢俾廣州人稱為咩？尖東、尖沙咀蠔油嘅天堂。行落天橋呢，西濠二馬路80年代何其輝煌。左手邊呢，而家已經睇唔到啦。當年叱咤風雲嘅食肆就叫做人人菜館啦。佢最巴閉嘅地方就24小時營業喎，喺全國真係獨一無二啦。喺人人菜館嘅對面，大家睇到呢棟樓，亦都見唔到當年呢間好巴閉嘅電影院啦。佢就係廣州電影院啦。喺全國呢，佢係首創情侶卡座嘅。我哋繼續向前行，而家亦都見唔到啦。當年全國第一間寬銀幕立體電影院，佢就叫西濠電影院啦。喺當時咁嘅環境下呢，係好新奇嘅。行喺呢條200米唔到嘅西濠二馬路呢，而家係睇唔出當年嗰種威煌嘅。譬如講西濠電影院對面呢，有一間叫做的彩冰室，係港式經營嘅。仲有我最中意食嘅5年記嘅魚粥店，佢仲正過所謂嘅傳統嘅艇仔粥。短短唔到200米嘅西濠二馬路，咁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雖然話呢條路好短好細，今時唔同往日啦。咁下一次呢，我哋會繼續同大家講潮街嘅第3條長堤大馬路。記住啊，跟住地哥一於冇甩拖。